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咧喺番禺區度揾食，呢間咧叫做品味河鮮。今日過嚟咧係為咗食一樣季節性限定蒸雞項咧，都係呢度拿手好戲。不過一點咧就要點成隻雞。鹹牛魚蒸河鮮咧都係呢度嘅拿手菜。至於河鮮有咩揀，陣間一齊去睇睇。正季節性限定嚟番禺就係為咗佢啦。蝦辣糕，蝦辣咧就係蟹嘅一種。咁佢而家招牌咧係直接寫成咗蟹膏嘅，可能問嘅人比較多啦，費事煩啦。寫住咧就100%冇摻雜嘅。呢度嘅另外一個招牌菜蒸禾蟲，寫住咧就100%冇摻雜。呢款出品都幾出名下噶，愛好者一定要嚟試試啦。同隔籬呢個標榜100%純嘅蝦辣膏咧係一樣價嘅，價值咧就158蚊一例。聽價咧可能會覺得有啲高，不過好在佢呢度份量唔少噶。再整多個泥蝦蒸花肉啦，48蚊一例。菜單呢就睇到呢度，睇下河鮮有啲咩選擇。蜆冇添啊，冇添啊！有食聖子啊？呢個有啲聖子啊嗱。豉油蒸或者直接炒得。兩個人你將放仔咯。攞4隻啦。算啦，唔好咯。河蝦仔同埋麻蝦仔都係咩㗎？好食㗎。一個蝦辣糕，一個泥蝦蒸花肉，一個蜆。我哋搞份蜆就算啦。不過蜆呢啲平嘢呢，佢話要2斤先可以起做嘅。河鮮而家量呢係比較細嘅，所以價格會高一啲。不過呢蝦齊168喎。而家呢係中午嘅1點鐘，仲坐緊喺度嘅呢，大部分都係家庭客，本地人居多。人少速度就幾快下嘅。首先上場嘅係泥蝦蒸五花肉，份量唔細。呢度嘅泥蝦呢，係撈出嚟嘅魚春、蝦春同一啲浮游生物嘅，因為撈上嚟嗰陣時呢就好似泥，所以就叫泥蝦啦。如果喺潮汕度呢，就應該類似嘅係土蝦。一般呢，就喺春節到清明之前收集好呢啲原材料，之後用鹽同埋酒醃製。做法嘅話呢，類似蝦醬咯。不過而家污染得犀利啊，原材料就比較少，所以呢味餸呢都幾少見下噶啦。五花肉上面泥色嗰啲呢，就係泥蝦啦，搭咗一啲啲葱花嘅。如果直接食前調會係鹹香 feel， 後調呢先至會係佢鮮味嘅。因為味道比較強烈，所以同五花肉嘅油脂搭配呢係超級 match 嘅，簡直係下飯神器。相信60後或者70後嘅觀眾呢會比較熟悉呢種味道啦，因為泥蝦而家真係越嚟越少有得食噶啦。有興趣嘅觀眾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喎，一齊嚟尋味懷舊菜，重溫當年味。今日嘅重點，蝦辣糕登場。雖然一例呢就價值158蚊，不過份量唔係講少，超足量兼100%純蝦辣糕喎，唔同嗰啲溝蛋黃嗰種㗎，係真真切切嘅純蝦辣糕。如果直接食呢，會俾佢鮮到受唔到嘅，所以信唔信一試便知真與假。最推薦嘅食法係撈飯食，哇，嗰種滋味啊，真係好食到飛條龍出嚟啊！再大叫一聲，好好味啊！諗起都流口水啊！同時蒸蜆都上咗嚟啦，咁啊費事蝦辣糕太搶味啦，我哋由淺入口試咗個蒸蜆先。半黃沙蜆 remix 1半雷貝，揀咗蒜蓉蒸嘅，落料都好比例。而且呢，炸蒜放面就會更加有層次感，睇款就做得好到位，期待佢嘅味道啦。雷貝相對嚟講呢，就殼大肉大，夠晒肥味，肉眼可見呢係好乾淨下嘅，睇下咪真係冇沙。
又真係堅乾淨嘅喎，確實全程都冇沙，味道夠晒鮮甜，蒜味又夠，可以推薦啦。至於黃沙蜆嘅話呢，雖然細細隻，不過都算肥身嘅。食味嘅話可以啦，乾淨都唔會有沙嘅。總體嚟講呢，呢度嘅河鮮雖然唔平，但勝在個質量比較上乘，都算幾食得過噶啦。哇！咁快將消滅咗半碟蜆啦，可以輪到蝦辣膏咯。因為佢個味呢真係超級無敵鮮，係超濃郁嗰種蝦膏味噶。如果話咁咪同食蝦膏一樣味，我會覺得唔同咯。因為普通嘅蝦膏呢係冇蝦辣膏咁鮮嘅，而且蝦呢剝到我都唔知食得幾多肉啊，更何況膏。你話明明全國嗰啲咩陽澄湖大閘蟹，咁我哋喺外面買嘅，梗係過水蟹居多啦。而呢個呢，就喺番禺，就喺我哋身邊。番禺本身呢，就係蝦辣嘅名產地，而且係至靚嘅產區喎。而家係當正嘅蝦辣膏時節，你話係咪有食唔食罪大惡極啊啦？唔使剝殼，全部都係膏，真係一款超正嘅撈飯神器啊！Anyway， 蝦辣呢就唔係蟛蜞嚟嘅，佢哋個殼呢係唔同噶，蝦辣係薄殼嘅，而且佢隻腳呢係有毛噶，蟛蜞係冇毛噶。食嘅重點都唔同喎，蝦辣最正嘅呢係佢嘅膏，係一個器官，而蟛蜞呢最正嘅係佢啲籽，即係春啦。文雅啲呢又叫做禮雲子，最啱食嘅時間呢係清明前嘅。有興趣嘅朋友仔記得關注我啦，我哋下年一齊就去探禮雲子。當習慣咗呢種鮮味之後呢，就可以酌量咁增加咗膏嘅比例去撈飯啦。哇！咁快咁撈完咗2碗飯啦，仲 encore 咗2碗飯添。受得嘅話呢，仲可以試下呢種噶，撈好嘅蝦辣膏飯之後呢，掂塊泥蝦一齊食，2種鮮味撞埋一齊，哇！正啊，強烈到飛起啊！好食到停唔到落嚟噶，超級強烈推薦，有機會唔好錯過佢，一定要試試。講真啦，食完蝦辣膏呢，真係返唔到轉頭噶。而家食蜆，覺得佢簡直係冇聞冇味。雖然呢就早有準備食咗半碟蜆先轉場噶啦，但係而家我會覺得真係嘥咗呢半碟蜆咯。好在冇掂嗰啲貴魚啫，唔係真係要肉赤咯。所以呢，記住由淺入深，蝦辣膏要留到最後。跟開我哋嘅觀眾都應該知道啦，我2個呢係食肉獸嚟嘅，好少會點飯嘅。但呢餐我哋已經乾咗5碗飯啦，皆因蝦辣膏真係超級值得，勁好食啊！路線嘅話呢，呢度靠近嘅係廣州地鐵4號線新造站。到達之後呢，可以打的士或者係網約車過去，大概係3公里左右嘅路程，10零蚊到啦。地址同資料呢，一如既往咁寫咗喺視頻下方嘅詳情頁面。盡力啦，飽到喐都唔想喐啊！嘆埋杯茶先。佢呢度仲要係收中午2點㗎，如果要過嚟食呢，就唔好錯過時辰啦。杯茶又幾靚喎，幾金下喎，唔知係下火啊定係俾你解膩嘅呢？都幾好飲喎。有觀眾知道嘅話呢，可以科普下。雖然已經飽到上針口，但我真係好想乾清呢啲蝦辣膏啊，因為佢真係太好食啦。食飽飽唞夠埋單，一共係273蚊，2個人3款菜5碗飯。最無敵推薦嘅呢係蝦辣膏，至於泥蝦蒸花肉呢，鍾意懷舊菜式嘅觀眾呢，推薦一試。咁呢個廣州市4號線終點站呢係南沙客運站。咁如果香港嘅觀眾坐船過嚟南沙嘅話呢，不妨可以考慮下搭地鐵去呢個新造站度試埋呢個蝦辣膏。咁今日嘅影片呢就到此為止，下週見，拜拜。